呢個真係必遊之地。今次去釜山，由在地釜山朋友陪同玩著名景點，呢幾個係我覺得必定要一去嘅地方，所以快啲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同我一齊感受釜山嘅魅力啦！第一個必遊景點，廣安里海水浴場，呢度係離市中心最近嘅海邊，成條街勁多 cafe 同埋餐廳，隨便入一間都欣賞到180度嘅海景。午飯時間，韓國朋友帶咗我哋去一間叫做安東大麥飯嘅韓國餐廳。聽講呢間餐廳成日都好爆滿，除咗主菜之外，伴菜亦都有好多選擇。大麥飯煙韌又香，都幾好食。呢個麵有淡淡嘅檸檬味，又清爽又冰凍，好好食。第二個必遊景點，海東龍宮寺。睇下啦。When I became this way, we don't know where we are from, and we don't know when we died, which place we go, and so no money, and yes, nothing. Just follow your life. Yes, that is very Buddhism. Yeah. 呢度係108長壽階梯，聽講每行一級就可以消除一個煩惱。呢度就係東海龍宮寺，而家呢，就喺左邊少少雙香樹佛嘅殿堂。睇返去呢個東海龍宮寺嘅話，就會非常之靚。上面呢，就有個黃海觀音同埋大雄寶殿都喺嗰度。有超過600年歷史嘅海東龍宮寺，始建於1376年，原名係普門寺，係韓國3大觀音聖地之一。呢啲金碧輝煌嘅葉喺太陽照射下更加耀眼。喺東海龍宮度，咁跟住之後呢，有呢啲祈願卡可以寫嘅。其實今日嘅龍宮寺係1930年代初重建嘅，因為最初嘅寺廟喺16世紀嘅時候就因為壬辰毀亂被燒毀。咁喺東海龍宮寺大雄寶殿左右邊啲，出嚟右邊啲，佢咧就有呢個小嘅地下洞穴，咁佢咧就話會有啲泉水出嚟嘅。Quite smooth. Yes. Yeah. Contain a lot of mineral. Yeah, I think so. I drink some more. 嚟得韓國點可以唔去 cafe？ 喺 IG 見過幾間釜山嘅海景咖啡店，最後最鍾情嘅就係呢一間 Coralani。佢樓高4層，而且每一層都有戶外嘅海景平台。咖啡店，因為佢係可以咁樣沿住睇海。我哋選擇咗外面位置，一邊嘆住凍飲，食住蛋糕，望住270度大海景影相，真係正。第三個必遊景點，天空膠囊列車。呢度呢就係 Blue Line Park， 咁搭呢架嘅 Capsule Train 呢，就一定要事先買飛嘅 Sky Capsule Platform。我嘅韓國朋友就已經幫我安排咗，所以呢就去呢個嘅 Sky Capsule Train。
天空膠囊列車係4座嘅自動小列車，喺海拔7至10公尺嘅軌道上面運行。2公里長嘅軌道沿住美浦去到清叉浦嘅海岸行駛，車程大概30分鐘。IG 勁多人 post 嘅超可愛列車，沿途無敵海景，係釜山打卡必去嘅景點。每日都好多人搭膠囊列車，所以現場基本上係買唔到飛。如果想要搭理想時間嘅時段呢，就建議喺2個星期之前就要買啦。就係佢所有 Sky Capsule 翻到嚟之後，點樣去換班啊？好可愛啊！真係唔怪得人人都話要嚟搭啦。It's not. It's Sky Capsule。전망이 진짜 좋다。膠囊列車嘅車廂係冇冷氣嘅，但係我哋揀嘅係黃昏時段，日落超級靚，加埋有少少海風，所以整體感覺非常舒服同埋浪漫。夜晚就同韓國朋友一齊去咗一間寺院料理嘅餐廳，佢嘅評分相當之高。이거랑 2개 그리고 3개 콩가스 하나 아보카도랑. 네. 고기, 두부, 토fu, meat.炸素豬扒係佢哋嘅招牌菜，果然冇令人失望。呢道菜外面裹住超級酥脆嘅片狀脆漿，裏邊嘅素肉扒呢一啲都唔乾，炸得恰到好處。I will. 탕수육. 탕수육. 오. 탕수육 is bad. 탕수육 bad is vegetable 탕수육. Have a mushroom. It should be mushroom, right? 呢個又係呢度嘅大熱牛油果卷。呢個3鮮鍋巴酥脆而完全唔油膩，湯羹嘅芡汁口味鮮香，好好食。Which one is similar to Chinese? 우로요. Or yeah, The Guangdong style, right? Guangdong style. Yeah. 梅子汁糖醋肉用咗秀珍菇同埋冬菇，先飲脆漿炸，然後再用糖醋汁嚟燴，酸酸甜甜幾好食。呢個就係夜晚五光十色嘅海雲台。And is it only this area that is so busy? 미지근한 샤워와 네 기타 소리와 너의 따뜻한 불빛夜晚嘅影島大橋有5顏6色嘅燈，非常之靚。
呢間呢就係喺韓國而家都好多分店嘅，叫做 Art Box。咁我哋而家喺釜山啦，喺呢個就係街 Market 嗰度附近呢，就有一間好大嘅 Art Box。Art Box 咧就有好多生活嘅精品啊、具啊，或者啲水樽啊呢啲，其實都好多嘢㗎。第4個必遊景點 BIFF 廣場。我哋行嘅時候大概係朝頭早10點幾，所以有好多鋪頭乜都未開。釜山最出名嘅南浦洞小吃，其中勁多人排隊嘅小食就係堅果糖餅。將油煎咗之後嘅糖餅剪開，然之後塞入滿滿嘅雜果仁。同首爾唔同嘅係，堅果糖餅裏邊嘅糖漿冇咁多，所以食起嚟嘅甜度啱啱好。外面煎得超級酥脆，但係呢一啲都唔油膩，餅皮仲有少少煙韌嘅口感，加埋裏邊爆多嘅堅果，嚼起嚟係超級香。呢度堪稱係釜山最具代表性嘅美食街，售賣各種韓國嘅地道小食、辣炒年糕、飯卷等等。呢啲就係10元餅，仲有500元餅，即點即製，硬幣嘅造型超可愛。夾餅係以麵漿製成，加入大大塊嘅芝士，熱辣辣，口感外脆內軟。出緊煙啊！裏邊有飽滿嘅鹹甜芝士餡，只要輕輕一拉就可以完美咁樣拉出30cm 嘅長度。呢條喺 BIFF 附近嘅中武飯卷街，街上賣嘅都係韓國嘅傳統路邊小食，好有特色。午餐就喺附近食咗個豆腐扒套餐。第5個必遊景點富平罐頭市場，喺 BIFF 廣場行大概15分鐘就會到達富平罐頭市場。罐頭市場係因為之前係賣進口嘅罐頭產品，所以呢就有呢個名。佢係釜山市最大規模嘅傳統市場之一。罐頭市場呢度可以揾到好多當地嘅街頭小食，例如辣炒年糕、煎餅、綠豆粥、湯麵等等。亦有賣新鮮嘅蔬菜、各種各樣嘅新奇、乾貨、衣服等等，可謂應有盡有。呢個就係 IG 見到嘅人氣麵包。見到呢間叫做大寶小食嘅，哇！啲粉香到，而家呢個芝麻味係充滿咗喺呢個空氣中。書局街同埋文化館。咁佢呢條書局街呢，就係賣啲比較舊啲嘅韓國嘅書嘅。
寶水洞書局街係因為韓戰結束之後，好多嚟釜山避難嘅難民就喺國際市場定居，過住艱苦嘅生活，所以學生同埋知識分子即使想賣書都好難。因為咁樣，所以舊書攤嘅生意就非常之成功，書店一間接一間咁樣增加，就形成咗而家嘅書局街啦。落車就已經見到呢個咁靚嘅景象啦！哇，呢個真係必遊之地啊，係釜山嘅，有五顏六色嘅屋，好有呢個 Sausalito 嘅 feel， 全部好似亂中有序咁樣，構成一幅好靚嘅圖畫。我哋頭先呢，就喺呢個罐頭市場嗰度搭車，搭呢個2/2嘅車，咁啊直達呢個嘅金川文化村。好，咁呢度呢，就係金川文化村嘅入口啦。之後你就會見到滿滿嘅屋，唔同形式、唔同形狀、唔同大小嘅屋就喺你嘅眼前。王子啊！呢間勁 IGable 嘅 cafe， 降落傘送飲品。金川文化村其實係1950年代韓戰時候嘅避難者嚟到釜山住嘅地方，最後就喺度定居至今。呢度原本係舊嘅住宅區，由於城市再生工程嘅推動，佢哋用各種色彩繪畫同埋可愛嘅造景嚟到為村落添加文藝氣息，令到呢度搖身一變，變成觀光景點。呢度到處都充滿小王子，真係非常之浪漫可愛。第6個必遊景點，願望階梯單軌列車。我而家咧就會搭乘呢一架纜車，咁呢架小型纜車咧，每一次只係可以坐2個人嘅啫。好，咁就 self help。自己開車，自己上車啦！撳一撳呢個掣，然之後喺呢架車上面咧就會慢慢帶我上去啦。已經到咗，於是咧就開車走啦。安裝喺願望階梯上嘅單軌電車，佢係連接山腰望洋路同埋上方嘅中央公園路，可以由上面俯瞰釜山市景。列車有分上下2段，較下邊嘅一段淨係提供俾居民使用，較上面嘅一段就可以俾其他人乘搭。可愛嘅2人客艙可以喺6分鐘之內爬完192級台階。願望之梯兩邊都用磚瓦砌出色彩繽紛嘅圖畫，加上可愛嘅單軌列車，真係超級值得打卡。好，咁經過呢個嘅 Stairs of Wishes 之後咧，就係向下咧，就係呢個嘅壁畫街。竹田壁畫村又叫做幸福村，經過釜山市嘅公共藝術改造，變身成為壁畫村。壁畫村嘅壁畫其實係由市政府同埋當地居民所共同繪製，所以非常之有意義。
呢度仲有1953項公園，少少上坡，適合散步同埋影相。呢度仲發現有口井。夜晚就去咗一間全素嘅餐廳。Soy chicken 呢個嘅 Kung Chicken， 佢呢個嘅雞嘅質感呢係非常之好嘅，佢係有啲大絲咁樣啦，其實係一啲豆製品咁，但係呢，佢就有啲一絲絲咁樣，真係好似一啲雞肉嘅質地咁樣啦。咁然之後呢，佢就有一個類似少少胡椒嘅味，咁然之後咧去平衡翻，咁同埋俾翻個味佢嘅，呢個好味啊！Don't eat this, okay? 네. 네, 감사합니다. 牛肉嘅品質。呢個係荷葉飯。啲煙咁樣浮緊出嚟，同埋呢度係有少少咁樣，有啲荷葉啲顏色嘅。呢個係sundubuchi嘅。有啲黑豆同埋有啲堅果，即係有啲白果喺裏邊嘅。呢度就係呢個嘅泡麵百貨店。幾乎每部韓劇都會出現食拉麵嘅橋段，韓國亦多咗呢一類型嘅拉麵專門店，都係唔錯嘅手信選項。多謝你睇完呢條片，希望你鍾意今次我嘅行程分享。臨走之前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同埋 IG 素人教主嘅頻道，撳埋側邊嘅鐘仔，咁我有新片嘅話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喇。